好，今日第二日啦，晨咁早咧就坐呢個965啊，呢架車好似就到咯喎。好，事不宜遲，Go！架車嚟啦，架車嚟啦，架車嚟啦。係啦，首先咧就會去十份放天燈啦，之後咧就會再過去九份嗰邊啦睇一睇，係啦，咁九份嗰度咧就可以一程車翻嚟西門町呢邊啦。咁今晚有啲咩節目咧？未知，係啦，真係咁大個仔嚟過咁多次台灣都未放過天燈。咁就真係真係有啲講唔過去，所以就今日就係放一放。而家咧就嚟到呢個瑞芳車站啦，係啦，咁咧可能個天知道未食早餐啦，俾啲時間我食。咁下一班去十份嗰班車咧，就10:03，10:03先至到。咁而家睇下先而家9點半啫，仲有半個鐘，就俾我可以喺附近嗰度揾下嘢食，再望一望係啦。咁聽講咧係1個鐘頭一班，1個鐘頭一班。而家去揾嘢食啦。好，咁而家咧就叫咗個鍋貼啦，同埋呢個韭菜蛋餅啦。發現咧台灣呢邊咧好中意食蛋餅啊，所以好試下先，睇個鍋貼。可能整咗一段時間，所以都 OK 好食嘅如果再熱啲咧，就會更加好。咁呢個蛋餅咧，啱啱煮出嚟，仲出緊煙，就試下呢個先。呢個韭菜蛋餅好食喎，哇！非常之濃郁嘅韭菜味。好啦，話起都係時候食快少少。如果一 miss 咗陣間嗰班10:03嗰班車咧，就大鑊啦！1個鐘頭後先至再有車入呢個10份。好，食嘢先。啱啱咧就喺呢個車站，斜對面嘅，呢度永和豆漿嗰度食啊，係啦。咁而家都搭9:10啦，咁早少少入車站真係費事 miss 咗班車，就要等多1個鐘頭就大鑊啦。好，順便介紹一下呢幾日嗰個好幫手，冇錯，就係鯊魚仔啦。點解咁講咧？睇下啦，木汁，呢個係IKEA 出嘅鯊魚悠遊卡，呢排都靠佢咧。請訂閱黃沙滋潤。
家咧就嚟到呢個十八啦，十八。天燈啊，每隻顏色都係代表嘅意思㗎。又要錢又要桃花，但又冇喎，點搞咧？真係個天嗰度有好多天燈飛咗上去啦，見到個鯊魚啊！而家咧好多都係咁樣噶啦。喂，呢個鯊魚1000零一個，冇咯喎。我買咗佢先。超多人啊！望天燈啊！轉頭到我噶啦。等到火車嚟啦！哇！有錢咯！有得。哇！精彩啊！哇！勁渣啦！好，買咗個嘢飲恐龍飲茶。後面有個天燈啊！好，咁頭先咧就買咗個嘢噶嘛。好，而家冇錯，就係咁樣用嘅。係啦，跟住之後擺落去，抽起佢，就咁啦。而家個天燈就寫好晒啦。而家要飛上去啦。好，可以啦，可以啦。要給我拿嗎？不用拿。站側邊。你幫我雙手拉着，你腳退後。差不多了，準備1、2、3，有少少阻滯，但係都飛起咗，飛起咗啦，係啦，有咩願望咧？就保持神秘，唔講啦，啲願望啲嘢講咗唔靈噶嘛，係咪先？係啊，咁而家都仲係飛得好高下，望都望唔到而家個鏡頭，但係我人咧就仲望到佢嘅，OK 啊，咁而家咧就天燈就放完啦，咁會行一行過去十分瀑布嗰度望一望，係啦，但係咧就好似話有排行，而家 let's go 啦。個瀑布個位咧就係喺睇下，係啦喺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坐車過去咧每人50嘅啫，但係咧嗰50蚊我係唔會俾嘅，唔係慳嗰50蚊，係想睇埋沿路嘅風景係點樣，所以直接行過去 ，Go！行下行下，睇到啲歷史嘢啊！以前啲煤礦啊，哇！
行下有啲水聲喎，行落去睇下咩嚟先。原來係有條瀑布仔啊！睇嚟今日啲水都好似幾充足咁啊！希望去到十分瀑布嗰度都可以有啲嘢睇下啦。好，而家咧行到嚟呢個十分瀑布公園啦。我哋而家個位置咧就喺呢度。好啦，行多少少就去到呢個觀景台可以睇到呢個十分瀑布噶啦。行下咧，已經聽到啲水聲啦，好似已經係啦，冇錯，哇，已經見到個瀑布啦。小心啲，行下啲樓梯先。睇下邊個位置靚啲先，瀑布洞先，唔係呢個觀布洞先。好，咁而家行過去先。哇，犀利！啲聲越嚟越大啦。好，俾大家睇下呢個十分瀑布。今日啲水咧係非常之充足啊！好，嚟啦！好，條瀑布就係咁噶啦。跟住之後咧，我見到好似有啲人可以落下面喎。有條路落到去嘅。而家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落去啦。下面嗰個畫面咧就應該更加震撼嘅。呢度嗰個畫面咧更加壯觀啊！哇！好，咁而家咧，呢個係2號嘅觀瀑平台啊，咁再睇下其他平台嘅位置個景係點樣啦。好，咁而家咧就見到個觀瀑呢個平台1啦，落少少嘅，再俾大家睇一睇1號嘅位置。哇！呢個瀑布非常之靚啊！哇，簡直好似呢個台灣版嘅尼亞拉瓜大瀑布咁啊！哇，又壯觀又多水啊！哇，不得了啊！如果冇嚟過呢度簡直唔好話嚟過十分啦，一定要嚟啊！呢度，哇，落到嚟呢個最低位啦！哇，不得了啊！塞晒啊而家，哇！嗰啲瀑布咧打到落個底嗰度，跟住之後濺起嗰啲水花，哇！我而家好濕啊成日，係啦，就係咁啊！哇！係啊，好咁咧瀑布咧就睇完啦，咁而家咧就行翻出去，係啦，行翻出去就要去九份啦。而家都差唔多2點啊，都仲未去九份啊！哎呀，而家要行過去啦。好，趁而家呢個 moment 上到嚟崖頂啦，好，
俾大家睇下呢個俯瞰嘅畫面係點樣啊！好，而家喺十份走啦，之後仲要過去9份啊！哇，不得了啊，真係估唔到嚇，十份呢度都行咗成3個幾4個鐘啊！嗱，右手邊嗰條橋啊，唉，都冇行過添啊，真係。我啱先冇行呢條橋啊！冇行呢條啊！我左先呢條得嘅。哇哇！刺激啊刺激啊！哇！哦，摩西分紅海咁啊而家，哇！仲唔走？仲唔走？仲唔走？搬去啦喂！喂，走啦走啦，行開啦行開啦！哇！ Gimana? Katin. Dua belas. Ngerti. 呢個瑞芳車站呢，就喺眼前啦，咁而家呢，就喺瑞芳車站落車啦，之後呢，就再搭車，入9份啊！係估唔到啊，10份都行咗成3個幾4個鐘，漫遊人生啊，簡直〜好而家咧行到嚟呢個車站啦，呢個巴士車站啊，等車去呢個9份啦。咁頭先有架965啊，去9份嘅。一出呢個火車站咧，佢就喺我面前經過，哇攞命啊真係，又要等啦而家。但係788咧，仲有3分鐘啊，仲有3分鐘咧就到啦，唔使等好耐，好彩。啱啱睇到個牌咧，寫住965啊，仲有8分鐘就到嚟。咁咪真係唔使等好耐。咁坐翻965啦，嗰邊788好似有好多個站咁樣。到時睇下788到咗之後，架965仲有幾多分鐘啦？去到9份再影俾大家睇9份嘅環境係點樣。請訂閱黃沙滋潤。
點啦。我係連 lunch 都未食啊！而家係滷肉飯同呢個大腸麵線睇下喺九份呢度同台北嗰啲地方個味道有冇差好遠呢？嗱，嗌咗嗰兩樣嘢食到咗啦。嗱，份量咧就唔多嘅，係啦，份量唔多嘅。好，咁而家睇下好唔好食先。好，首先試下個滷肉飯先。個滷肉飯咧有啲中華沙律嗰個口感咧都幾特別。第一次食滷肉飯係有呢個中華沙律啊！係個中華沙律有少少驚喜啊！帶俾我。好，咁而家就試下呢個大腸麵線。睇嚟啲大腸係比較貴啊，唔太多嚿大腸啊。感覺上係已經帶咗一啲胡椒粉。OK 嘅，冇乜太大特別啦，同一個正常嘅大腸麵線係冇分別。不過如果啲大腸可以多多少少就好啦。好，咁而家繼續食嘢先啦。係啦，芫茜都可以多多少少啊，更加好。好，繼續食嘢。見到一個黃金博物館佢又話咧可以免費玩淘金，咁淘到咧咁就傳送俾我。仲有呢個。再送呢個金光閃閃小礦石，你睇下，反晒光，係啦，望下先，落到落嚟，閂咗門。冇啦，行返上去都只好，唉，真係可惜啊！諗住睇下可唔可以淘到一粒仔咁樣，今次個旅程又可以補貼下啊！真係，嚟到呢個阿妹茶樓啦，但係今日唔飲茶而且出面都排晒長龍啊！好，繼續行。今日咧就冇乜收穫㗎啦。同埋今日都行到夠皮啦。哎呀，好，差唔多又係就搭車返去台北啦。哇！返到嚟西門町呢度啦，咁就非常之開心。嗱，巴士站喺度。我間酒店喺呢度，一落車就係酒店啦，好，咁今日條影片咧就嚟呢度噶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住 like 啦、share 啦同留 comment 俾我。記住一樣嘢就係訂閱我啦，拜拜。